見到啲女明星成40歲都仲係好靚，點解佢哋會 keep 得咁後生呢？今日想同大家輕鬆咁樣講下幾個女韓星佢哋3至40歲個樣同埋妝嘅分別。全智賢後生嗰陣面型係好標準嘅上提三角，顴骨高，蘋果肌飽滿，面中嘅線條好挺。但係依家你會見到面中線嘅支撐冇以前咁明顯，蘋果肌落咗少少，法令紋多咗啲嘅陰影，佢嘅妝容都跟住變。以前可能淨係打光個蘋果肌，眉形亦都會平啲，但係而家會用多咗嘅 shading 幫輪廓重建，令到重心翻去上半邊面，眉尾微微上揚，眼線都拉高咗少少，係妝感嘅設計令到佢保持上提感。我哋又睇埋林志妍後生嗰陣，輪廓清晰，五官集中，但係隨住膠原嘅流失，蘋果肌冇咁挺，下巴嘅線條會變得圓咗，下顎邊輕微鬆咗，妝容上面就靠光影去重建，鼻梁蘋果肌，顴骨打翻光，用陰影做 jaw line，令到面部收翻實啲。另外佢嘅唇妝都有變化，以前係畫得細啲、雅致啲嘅，而家會畫翻豐盈少少，再加翻啲 gloss， 幫下半邊面做翻平衡。3至40歲呢個嘅階段，妝容唔再係遮瑕多啲，睇落去就後生啲，係要令到面部嘅重心翻去上半邊面，所以眉尾、眼尾、胭脂同光影全部都要向上提。